Hello，大家好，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下 Ralph Lauren 嘅。咁 Ralph Lauren 咧就係一個美國嘅奢華時尚品牌，以經典嘅美式風格、高級休閒嘅服飾，同埋以標誌性嘅碼球聞名。咁就喺介紹產品之前，略略咁講下究竟佢嘅背景係點樣樣。咁 Ralph Lauren 咧就喺美國出世，來自一個移民嘅猶太人家庭。咁佢年輕嘅時候就已經對優雅經典嘅服飾產生濃厚嘅興趣。咁所以佢就喺1967年用咗佢個名打造咗一個品牌。最初咧係專注男士領呔嘅設計。咁由於當時流行嘅領呔服飾都係以窄長為主嘅，所以佢設計出嚟嗰種比較闊身同埋色彩繽紛嘅呔就喺當時就好受注目啦，迅速咁吸引咗大家嘅關注。而喺1968年，佢就推出咗 Polo Ralph Lauren 呢個男裝系列，靈感係嚟自英國嘅貴族運動馬球，以結合運動同埋優雅嘅風格去打入當時嘅市場。而我最中意嘅女裝咧就喺1971年開始推出，同時咧亦都喺件衫上面有馬球呢一個標誌，之後就成為咗品牌嘅形象。而再過多一年嘅時候，推出咗當時好經典嘅 Polo shirt， 呢一件獨特剪裁同埋多種顏色嘅衫係風靡咗全球。而去到80年代嘅時候，品牌更加擴展去到配件、家居用品同埋香水系列，成為全方位嘅時尚品牌。而喺1997年嘅時候，更加喺紐約證券交易所嗰度上市，成為全球知名嘅公開企業。而甚至喺當時推出咗多個嘅副線品牌，就係有呢一啲。而我就本身比較多佢最經典嗰個系列，就係 Polo Ralph Lauren， 因為我就係中意佢夠經典，而且有啲休閒嘅感覺，着起嚟好襟睇，而且夠舒服。而我最中意佢另外一個嘅副線品牌就係 Double RL， 主打美式復古同埋工裝風格。因為呢個系列咧用咗好多傳統嘅技術去製造一件衫，用料方面咧亦都比較講究，所以佢嘅價錢都唔平嘅。雖然我而家一件都冇，但我希望將來會有機會會擁有一件。咁我點解咁中意呢個品牌呢？因為我自己本身都中意一啲經典同埋復古嘅風格，而呢一個有58年歷史嘅品牌，除咗有我中意嘅休閒風格，而且仲帶有啲奢華感，可以俾我好輕易咁 dress up 同埋 dress down，而且因為佢經典，所以着幾耐你都會覺得好襟睇。而佢哋嘅 cable knit 咧，都係我自己好中意嘅其中一個產品嚟嘅，因為呢件衫咧係結合咗傳統嘅工藝同埋美式休閒嘅風格，着咗上身嘅感覺既休閒而且夠時尚，係佢其中一件好有代表性嘅產品。大家又知唔知道 cable knit 係乜嘢嚟呢？佢最早咧可以追溯到19世紀愛爾蘭亞蘭群島，當時啲漁民嘅妻子就用咗一啲羊毛去編織一啲厚重啲嘅衫，俾啲漁夫可以喺海上工作嘅時候，可以俾佢哋喺寒冷潮濕嘅天氣之中保暖同埋防水。而呢一種編織技術就叫做亞蘭毛衣，而其中 cable 麻花編織呢個圖案就係代表住漁網，代表住好運同埋豐收。而80年代嘅時候係校園風興起嘅時代，所以 Ralph Lauren 咧就將呢一件冷衫同佢嘅恤衫、polo 衫同埋西裝外套作配搭，塑造出一個美式貴族風格。而我本身都有佢幾件嘅 cable knit 嘅，當中有啲咧係全羊毛，有20% 嘅 cashmere，而佢嘅顏色選擇係非常之多嘅，除咗有白色、海軍藍同埋酒紅色之外，而佢每季咧都定期會出啲唔同顏色嘅。而呢一件衫咧，亦都係多次出現喺電影或者係時裝雜誌上面，而且有好多名人都中意着佢，就好似戴安娜王妃同埋麥當娜。而我當初喺香港嘅時候，從來冇買過佢哋嘅衫，因為當初我覺得佢哋嘅衫對於我嚟講太貴啦，而的確香港嘅價錢係相比起加拿大同美國係嚟得貴嘅。所以咧，我成日都會上網睇佢幾時減價嘅。上年嘅 Black Friday 就做咗一年之中最大嘅折扣啦。咁我就去咗屋企附近嘅 Outlet，同埋上網買咗一系列嘅衫嘅。咁所以咧，嚟緊嘅短片咧就會同大家分享我喺呢一段時間嗰度買咗啲乜嘢衫嘅，同埋以我嘅身高體重，件衫着咗喺我身上究竟係咩感覺嘅。好啦，我哋而家一齊嚟睇下，開始。Hello，大家好。今集咧就同大家介紹下呢一個牌子，係啦。咁我就喺Black Friday 嘅時候就買咗好多呢個牌子嘅衫啦。我諗好多人都會認識呢個品牌噶啦，就係一個美國嘅品牌嚟嘅，係一個老字號嘅品牌。咁最出名咧就係呢啲咁樣嘅叫做 cable knit 嘅嘢啦。咁我有幾件嘅，咁有兩件係 cashmere， 係啦，有兩隻顏色。咁有一件係棉嘅，揀咗呢隻啡色，同埋我揀咗呢一件係
童裝嘅加大碼，係。咁我等一陣咧就會着俾大家睇嘅，同埋話俾大家聽我嘅重量同埋高度，俾大家作為一個參考。如果有興趣嘅話，就繼續睇落去啦。首先咧，而家身上面呢件咧就係一個女裝嘅衛衣啦，咁就喺 Ralph Lauren 嘅 Outlet 嗰度買嘅，係啦。咁我屋企附近有一間 Outlet 啦，所以我就去咗嗰度買，係啦，灰色，好易襯。咁有隻馬仔啦，白色嘅馬仔，呢件係加細碼嚟嘅。咁佢咧每一個件衫咧都有一個咁樣嘅 QR code 嘅，咁就俾你認證係正貨啦咁樣。咁我而家就會介紹我身後呢啲咁樣嘅恤衫，我買咗好多件。一件咧就係麻質嘅夏天質地，咁呢個咧係鬆身啲嘅版型嚟嘅。咁我就揀咗細碼。咁呢件咧就係呢件就係正常嘅 regular fit 嚟嘅，咁就都係細碼，藍色啦。咁佢呢件牛仔質地咧都好靚㗎喎。咁呢個就係slim fit 嚟嘅，即係會係收身少少啦。咁我就揀咗8號 size。咁仲有最後呢件佢哋嘅白色，呢個都係正常 standard 嘅 fit 嚟嘅，都係揀咗細碼。咁普遍咧我都係着細碼嘅。嗱，咁我依家就可以試上身俾大家睇下，究竟係點樣樣嘅。咁另外我仲買咗呢一件咧，其實係男裝嚟嘅，咁就係件男仔褸啦。咁我依家會 show 俾大家睇嗰個 details， 係啦，依家再介紹。咁我覺得唔止淨係買咗呢啲嘅，我仲買咗其他，可以而家攞俾大家睇，就係呢一盒，係啦。咁呢件咧就係cardigan 嚟嘅。咁佢咧包到好靚嘅咁樣嘅，有個盒啦，跟住有張貼紙咁樣用牛皮紙嘅。嗱，咁開咗之後咧，我有2件衫喺裏邊嘅喎。一件咧就係呢一件，呢一件咧都係全 cotton 嚟嘅。就我揀咗中碼，呢一啲款我就揀咗中碼嘅，係啦，因為我唔想太貼。係啦，呢個就係灰色啦，個牌都未剪嘅。因為諗住拍完片先至剪，咁另外就有同款，但係咧就有紐嘅。咁呢件咧我就都係揀咗中碼，亦都係有個 QR code 喺度啦。咁呢件咧就係 navy 顏色，有啲白色咁樣混咗啲棉咁樣嘅。呢件都係全棉嚟嘅。咁我哋而家逐一介紹咯喎。其實我覺得 Ralph Lauren 咧最大嘅吸引力咧就係佢嘅顏色啦，同埋佢嘅 cutting， 仲有佢配埋呢啲唔同顏色嘅碼仔。咁究竟佢有咩特別咧？着咗上身你就會知道噶啦。咁其實可能你會講話，其實呢啲衫又好似賣得好貴咁樣喎。咁其實同其他牌子嘅同類型嘅嘢有啲咩特別咧？咁但係你會發覺咧，着咗上身係真係嗰個質感有啲唔同嘅。咁就好似係我揾件易啲睇嘅。咁呢件淺色啦，咁你見到佢最經典就係呢個 cable knit 啦。你見到佢嗰啲織法咧係好立體嘅，係啦。咁我而家可以逐件着俾大家睇，同埋就佢最有趣嘅地方咧，我覺得係你本身買咗呢一啲咁樣嘅恤衫啦。平時我係唔會着呢啲噶嘛，你着咗呢件恤衫咧，再配埋呢啲喺裏邊咧，啲人就會覺得係有啲校園風啊。咁雖然已經係距離校園好遠啦，但係咁適逢佢又減價咧，值得係入手嘅。因為我覺得一個咁歷史悠久嘅品牌咧，係絕對襟睇同埋襟着嘅。咁你平時咧都可以就咁着呢件喺身嘅。咁裏邊咧其實可以着件恤衫嘅。咁但係如果你着恤衫咧，呢件衫嘅 size 咧，你就要揀鬆少少。如果唔係咧，就會好逼啦。呢件我係揀咗細碼嘅，因為我諗住就咁單着。不過其實呢個都係 Outlet 買嘅，咁我見係因為冇中碼先至買呢個碼嘅啫。係啦，咁就啡色，係就咁樣，就 V 領會睇落個面會瘦啲啦，就係咁樣嘅。坐後少少俾大家睇，咁樣嘅。咁呢件係細碼，咁我本身係160cm，係50磅。
唔係50磅，係50kg嘅。咁着上身就係咁樣啦。咁佢係全棉啦，所以你係最好唔好用熱水洗佢啦。咁呢件我未試過擺落洗衣機洗嘅。咁但係佢全棉咧，你會預咗佢係縮水啦。但係通常咧着呢一類型嘅衫咧，最好就用手洗啦。咧就係嘅質地啦。咁我而家可以試一個 cashmere 嘅質地俾大家睇嘅。咁 cashmere 咧，我就入手咗2件嘅。一件咧就係藍色紅馬仔，係咁啊！你見到質地係柔軟好多噶，同埋細膩啲嘅。咁另外咧，我就揀咗呢一隻我自己本身好中意嘅色啦，因為我通常都係深色，一係就奶茶色啊嘛。咁我就揀咗呢隻色，係配白色嘅馬仔，真係好好襯，我覺得佢哋啲衫，所以我就買咗好多。但係唔好問我買咗總共幾多錢。咁呢件咧係中碼嚟嘅，我就唔想着咁貼，係啦，就係咁樣，咁樣，係啊，係呢件咁嘅色啦。咁你睇到啦，係好細膩嘅，咁你就要小心啲去護理佢啦，因為佢始終係 cashmere 嘛。特別係好似我有貓嗰啲人咧，就抱貓嘅時候咧，就小心啲佢啲爪會勾到。藍色嘅最大路啦，最易襯嘅，係啊，呢件就係藍色，係咪有以前返學嗰啲 feel？跟呢個牌，係啦，藍色就係咁樣嘅，紅馬仔，係啊，咁佢定期咧會出啲係唔同顏色啊，或者係配唔同馬仔嘅顏色嘅，係啦，就係咁樣，係感覺係唔吉肉㗎，完全唔吉肉，同埋好柔軟咯。但係嗰個價錢咧係相比起棉質嘅咧係爭幾多錢咧？我諗我呢件係買咗大概1000蚊港幣左右啦，百幾蚊加紙。咁呢個好似平幾十蚊㗎咋？咁你會睇到呢一件咧係好明顯係輕身啲啊，薄啲嘅。咁呢件咧就係重啲同埋硬淨啲、實啲嘅感覺嘅。咁你就咁平時咁樣襯咧，都已經係唔會話太 casual 咯。咁之後就會俾大家睇，如果着咗恤衫喺裏邊，又會係啲咩感覺？咁我就呢個係童裝嘅加大碼。咁佢本身咧女裝都係有呢個咁樣嘅美國旗嘅。個分別咧就係呢個 RL 呢個字咧，如果大人版咧就喺呢一度嘅。咁其實我又覺得冇乜太大分別，因為我覺得我中意佢嘅 design 啊嘛。呢個就係加大碼着喺我身上嘅感覺。係啦，咁佢會比較重啲啦，因為佢始終係棉質啊嘛，同 cashmere 就好唔同啦個感覺。係，咁我而下邊襯咗條褲啦，其實咁樣。咁而家我就開始襯埋啲恤衫俾大家睇，究竟係有啲咩唔同嘅感覺。咁首先就着呢件白色噶啦，白色嘅恤衫，呢件咧都係全棉嚟嘅，係啊，細碼，係啦，佢嗰隻白色咧同其他品牌嘅白色咧，我覺得係有少少唔同嘅，着起嚟咧好似係順眼少少，因為可能嗰個白色咧唔係超白嗰隻，咁呢個係彩碼嚟嘅，係啦，彩色嘅碼仔，係啦，咁呢度有啲扣咗佢，咁因為呢件已經係細碼啦，所以如果你想再着嗰啲棉質嘅 cardigan 咧，就要考慮下嗰個 size，使咪 size up 一個 size。嗱，咁呢個可以攝衫。咁呢個就係 Ralph Lauren 最 classic 嗰個白色正常嘅 fit，着喺我身上嘅效果啦。咁咧你就可以着呢啲咁樣嘅 cardigan 喺上面啦。咁我首先着咗呢件灰色先。咁呢件灰色係中碼啦。咁你着嗰時要小心啲咯，因為始終咧佢係棉質咧，冇咁柔軟。咁你拉佢嘅時候咧，你會覺得有少少紮住你咁樣嘅感覺嘅。呢件係藍色嘅碼。咁呢個鈕咧，你可以扣出嚟嘅，或者係收埋喺裏邊啦。咁個感覺上，你係咪覺得有啲唔同啊？係就係咁樣嘅。有時咧，啲人咧會係整起個袖少少啦，跟住然後將呢個鈕反少少，
就係好似咁樣，係就係咁樣。咁我覺得襯恤衫都幾好睇嘅。咁你就睇下自己中意係襯牛仔啊，襯直條啊，定係襯其他啲咁嘅薄身㗎。我覺得咧，藍色咧襯起都好睇嘅。試呢個定係試呢個？係啊，呢件好睇啊！呢件佢仲有一隻深色啲嘅版本嘅。咁嗰件咧我就未等到佢減價，就算佢減價咧又冇我買，所以我就冇買。我買咗呢隻淺色先，係啦。咁我全部咧都唔係正價買嘅，係啦。就趁佢喺 Black Friday 嗰陣時係6折啊，係啊。咁我睇過咧，加拿大咧係比香港平嘅，香港係都幾貴下。咁所以以前喺香港咧唔係好識貨啊，咁所以一路都冇去睇。咁而家就試下呢件衫，呢一件咧就咁單着都好好睇。有時咧加拿大咧係好興要人着 smart casual 噶嘛，成日聽到人哋話講 smart casual。嗱呢件咧就係修身嘅 cutting 嚟嘅，咁所以咧就要揀大少少。呢件咧上我身就係咁嘅感覺，呢個係修身款嚟嘅，係啦。咁我呢件係8號嘅 size，佢個馬仔咧都係彩色嘅，咁佢修身款咧即係 slim 咁樣嘅。咁你睇下你攝唔攝衫啦？好，咁佢原本嗰個圖咧就係呢一件衫襯咗呢件咧係好好睇，所以我就買咗。咁當然圖嗰個咧就係深色啲嘅，呢件深色啲嘅，但係我而家有件牛仔色都可以襯到差唔多嘅感覺，整翻好個領。係啦，咁你可以中意扣埋呢個紐都得嘅。咁佢呢件咧啲紐都係膠紐嚟嘅，藍色嘅膠紐。咁你睇到啦，全面係粗少少嘅，比起 Cashmere。咁我覺得呢隻色有幾特別，咁所以我就買咗啦。咁呢個係214蚊加紙再加稅嘅，呢件係，呢件我記得，因為近排買嘅。咁佢本身咧呢隻色咧都係有呢隻開紐款嘅，咁我就買咗呢一件嘅圓領，再加呢件嘅 cardigan 款。中碼喺我嘅身上就係咁樣啦。咁又係可以拉起個袖，跟住然後就唔扣紐，咁樣反起佢咁樣，睇下你想點啦。嗱，就係咁樣，即係呢啲咧你可以單着又得啦。咁你或者係你可以襯翻件恤衫喺嗰度，咁就完全係一個 smart casual 嚟噶啦，即係適合翻一啲正式少少嘅場合咯。咁下邊你就中意襯咩都得。咁我而家襯咗條褲，係啦，近啲俾大家睇下。咁而家襯下 Cashmere 睇下點咯喎，你睇下佢好輕嘅，所以咧佢貴在就係佢好輕身啦，你唔會覺得哇好似好重咁樣，好似好硬咁樣。呢件就柔軟嘅，係啊。咁當然呢啲就唔可以機洗啦，即係乾洗或者係要手洗啦，又係要小心啲拉嗰隻袖，因為好脆弱啊。係，不過我都係有少少粗魯嘅。睇下你中意圓領定係 V 領啊？近少少。俾大家睇，你睇下，即係啱晒平時啲人做office 啊，或者係要去 training 啊咁樣，好似我咁。如果我翻工 training 咧，我就一定會咁樣着啦。咁然後你又可以襯下呢啲咁樣褸啦，都係 polo 嘅，係啊，係呢件男裝，因為 polo 咧係主要做男裝起家噶嘛。咁所以佢嘅男裝咧係你會成日見到佢係好多變化，同埋有好多新貨嘅。女裝就反而少啲。咁呢件咧就係咁樣。咁我就中意佢呢度係咁樣嘅質地啦。嗰啲有個口袋。咁呢個紐咧就係咁樣嘅。咁佢有啲好似做舊咗咁樣嘅款啦。係啦，有啲貓鬚咁樣。咁呢度有個袋，係啦。呢啲咧就corduroy 嘅領，係啦。即係你 casual 可以咁樣着啦，或者你平時可以襯啲西裝外套。男裝嘅細碼嚟嘅，咁好多咧佢都係 make in 越南嘅，就咁樣一件咁樣嘅衫，係啦。你見佢有少少咧呢啲咁樣，好似油漆咁嘅嘢。
但係其實唔係污糟咗，係佢本身嘅設計係咁樣舊舊地。我記得好似係200幾蚊呢件，係咁基本上咧就係單着或者可以襯咁樣嘅恤衫。而佢cashmere 呢隻款咧係80% 羊毛，20% cashmere 嘅。咁佢係喺澳門嗰度做嘅，佢有寫住係喺澳門嗰度做嘅，同埋有呢個牌。恤衫就係越南製造嘅。咁呢個咧就係 Cambodia 嘅。有時咧你着完恤衫咧都可以襯呢啲喎，我着俾大家睇下。即係咁樣襯咗之後咧，你 casual 之中又好似有啲正式咁樣。我覺得呢一着咗上去咧，嗰個質感係幾好嘅，同埋佢啲質地幾舒服啦，同埋嗰個 cutting 都唔錯嘅。而佢咧本身咧有一個都好經典嘅圖案就係熊仔啦，最 iconic 嘅 item，所以佢就通常係個折扣上面會比較少，咁所以我就冇買到。我趁有機會咧，如果有機會嘅話，等佢減價減得多啲，我就會入手一件熊仔嘅。買咗好多件，真係 Black Friday，我覺得係一個最適合喺加拿大買嘢嘅好時機。不論係衫啊、鞋啊，或者係化妝品啊，全部都係最佳嘅時候買嘢咯。所以平時咧，盡量就唔好買嘢啦，到佢真係有折扣先至買咯。我覺得咧，佢嗰隻馬仔咧，真係有一個獨特嘅魅力㗎。即係如果你遮住咗嗰個馬仔啦，其實好似係一件好普通嘅恤衫咁啦。但係如果你睇埋佢有呢個馬仔咧，你會覺得好似成件事 upgrade 咗嘅。我覺得衫唔怕買貴少少，最緊要係襟着襟睇同埋易襯。因為我已經係過咗嗰啲年年換款嘅時間啦，所以咧我而家買衫都係買啲襟睇同埋耐用，而且我覺得佢嘅價錢當然係減價啦，都好值得買嘅。因為而家你加拿大其實冇乜嘢牌子可以揀啦，一係咧好多人就着 Arc'teryx 啦，一係就 Aritzia 啦，或者係Lululemon 啦，但係其實 Lululemon 啲價錢都唔係同 Ralph Lauren 爭好遠咯。如果佢哋減價嘅時候，咁所以我就覺得呢啲可以 dress up 或者係 dress down 嘅衫就最好。因為如果你有啲衫咧，淨係可以一個場合嘅着嘅咧，就性價比冇咁高啦。而呢一啲衫咧，你可以襯到休閒啦、日常啦，或者係你想 dress up 就褸件嗰啲西裝褸咧，都係非常之好睇同埋有質感嘅，所以我係好推薦買呢個牌子。當然係要減價之後啦。係咪幾好睇呢個色？遲啲入手埋嗰件深色嘅牛仔。咁呢件咧就雖然佢係牛仔啦，但係佢就好薄身嘅咁樣。咁另外咧，佢夏天款咧會有啲麻質嘅，佢都有好多顏色嘅。不過如果香港嘅天氣咧，就算着呢啲麻咧都好熱嘅。我試過啦，喺日本嗰度着麻質，其實都係熱到咩咁。係啦，咁呢樣有少少透嘅。咁呢個就係藍色嘅馬仔，咁有少少透啦。咁你可以平時咁樣 casual 咁樣都得，或者係扣咗紐正式少少，睇你想唔想扣埋呢粒紐。係啦，裏邊又着翻啲背心啦，就係咁樣。咁呢件都係細碼嚟嘅，就係咁樣。咁你都可以襯翻啲衫喺裏邊，或者係你任何佢嘅針織衫，或者係 cashmere。咁睇完咁多款啦，大家又對於呢個牌子有啲乜嘢意見呢？係啊，歡迎留言俾我。而家等我接翻啲衫先，掛翻落去。咁 Ralph Lauren 嘅介紹就係咁多啦，希望你哋中意。下次再講，拜拜。